家好，今日要分。大家好，我係 Hugo，今日要分享嘅係扭蛋機。呢個扭蛋機好似60幾蚊淘寶買嘅，呢個都唔錯啊！呢個有6個蛋，跟住6個幣。一個蛋嘅 size 大約係呢個 size 啦。部機嘅 size 都幾大嘅，係俾小朋友玩嘅呢個。同埋佢要每塗一個幣就留一下嘅。啲貼紙係我自己貼上去嘅，喺淘寶買嘅啫。執咗好嘈嘅呢個，呢部機係幾嘈，要塗2個幣嘅一開頭，係會好嘈呢部機，不過冇問題嘅，我唔介意嘅。你可以熄咗佢嘅，咁如果熄咗就冇聲音咯，加啲光都得嘅。OK。好啦，跟住啲幣就會喺邊度出現咧？知唔知？幣喺呢度出現嘅。加埋呢度係可以校嘅，呢個係我即係閂機。如果喺中間就有聲音，跟住呢邊就冇聲音，不過會發光嘅。呢個係電池位。加埋我自己裝咗啲貼紙落去，因為佢根本就冇嘢嘅入邊，要自己裝啲嘢落去嘅。同埋如果要擺蛋入去，咁樣擺入去就得㗎啦。咁，拜拜。